羅文，你冇事啊嘛？飲啖水。唔該。點啊？有冇好啲啊？我冇醉，只係個心硬住唔係好舒服啫。對唔住，我將你俾我單 case 搞禍咗。使咪咁傻啦？打 case 嘅嘢，梗係有贏有輸噶啦。你唔係想放棄啊嘛？有陣時我都好想好似師傅你咁硬淨。其實我冇你想象中咁硬淨。當我太太走咗之後，我成個人都好似冇咗方向感。我老婆係自殺。我最放唔低嘅就係，我根本諗唔到佢點解要自殺，永遠都諗唔到。我諗師母可能都有佢嘅理由，我相信你都已經盡咗力，但係呢個世界上唔係所有嘢都係答案。呢件事我從來冇同人講過，我只係想你知道，無論我哋做法官或者做律師，都冇喺人前展示我哋嘅弱點，因為呢啲弱點係會俾人利用。究竟發生咩事？唐軒嚟揾過我，佢仲俾咗張相我睇，係一個俾滾油嚴重灼傷嘅後生仔。係我去過舊城區，係我接受媒體訪問，呢一切都係因為我而起㗎。你只係同我講馬山堡偷車，但係而家已經牽扯到去黑幫仇殺，我做唔到啊！我真係做唔到啊！唐警官只係喺調查單案嘅期間拉咗個疑犯，佢而家唯一嘅目的，只係想盡量揾證據去告呢個疑犯，而好明顯，佢而家係唔夠料。你點知啊？佢夠料就唔使攞張相嚟嚇你啦。佢哋話馬山堡而家好危險，對佢進行保護性拘留係最安全嘅做法。佢哋咁講，只係想爭取時間去審個犯啫。呢啲都係佢哋慣常手法嚟㗎啦。你點解要去舊城區？我去揾馬山堡不在場證據。咩不在場證據？車禍發生嗰陣，馬山堡喺第二度偷緊另一架車，呢個就係佢不在場證據。喂，行呢啊，呢個係我私人電話嚟嘅喎。直接揾你，你拉3月嗰塊啊！佢哋對冧咗我嘅人，係邊個做嘅？我哋查緊。我嘅人俾人監生燒死嘅，仲好似垃圾咁俾人劈喺垃圾堆。屋企咗個3歲嘅細路嘅咩？我講咗啦，警方查緊。咁仲使查咩？除咗職場榮，仲有邊個啊？仲有啊，馬哥單案咧，你哋夠話查緊咯。兇手咧，拉唔拉到啊？咁林滾油嗰單案，你哋嗰邊有冇獨家嘅線索可以提供俾警方？
葉少，葉少已經派咗人去鐵頭屋企安撫佢家人，安家費亦都照你意思全部辦妥。佢跟咗我咁多年，無論點都好，要佢走得好好睇睇。戚長榮咁囂張，我哋一定要做翻啲嘢。龍爺吩咐咗，我哋唔可以擅自行動。咁即係點啊？揾翻保鏢翻嚟匿埋屋企，做縮頭烏龜啊！你仔，冇咁勞氣啦。你阿哥而家喺醫院，如果外面有咩事嘅話，蝕底都係我哋噶。要信你阿爸啊！佢而家按兵不動，唔係因為佢怕事啊，佢有佢嘅計劃啊。我唔係唔信佢啊，我係唔信班差佬啫。我哋可以收埋黑警，戚長榮一樣都可以，冇人靠得住嘅。我只可以靠我自己。咪先，你話咩偷緊另一架車，咩不在場證據話？馬山寶同你講過啲咩？唔可以透露同當事人嘅對話，呢個唔係師傅你教我嘅咩？係，我只係覺得馬山寶有前科有案底，佢講嘅嘢唔知信唔信得過咧。佢仲有另一個同黨，我入舊城區就揾佢。咩另一個同黨？咩人嚟啊？叫咩名？我想同你分析下嘅。我知，佢都係嚟自舊城區，細馬山寶1歲。咁你揾到佢未？唔好講啦，我一入到去，佢哋就用掃把拋我走，係咁鬧我。其實舊城區入邊，大部分人都係戚長榮嘅人，喺裏邊得到嘅資訊都唔可靠。我覺得你應該集中翻喺馬山寶身上會好啲。你知啦，佢而家單獨囚禁，佢一定感覺到孤獨、好無助。如果連你都唔幫佢，就冇人幫佢。我應該點同佢講啊？你最好叫佢咩都唔好講，因為無論佢講乜嘢，都會俾人放大。你係巡官啊？啊，曹太啊，阿威喺度嘛？除非你話俾我聽，嗰晚你哋同阿寶到底做過啲乜嘢嘢啊？邊個啊？嗰筆錢同埋架車係咩事？你好快啲話俾我聽啊！俾佢點我？俾我！威啊！你一定要幫埋呢個忙啊！如果唔係，我哋兩個都有事嘅。喺舊城區有個叫阿北嘅後生仔，17歲，屋企開雜貨店嘅，你識唔識佢啊？係咪淨係要水啊？要唔要食嘢？唔使啦，唔得。你揾到佢，嗌佢匿埋一陣先。舊城區我老婆熟啲，我問下佢。揾唔揾到佢？見唔到佢啊！佢哋話馬山寶入咗醫療室。我知道你好珍惜你同巡官嘅交情，但係無論係戚長榮抑或係韓灰龍，我哋都惹唔起㗎。
知道你識唔識一個叫小北，17歲，屋企開雜貨鋪。你揾佢做咩啊？唔講得。你係咪唔記得咗我哋屋企仲有2個細路啊？我就為咗2個細同埋我屋企，我冇得揀。我唔返屋企啦，我要去警署。咩啊？你等等啊！咩事啊？馬生寶話過係一架舊款嘅白色 Benz，我要佢哋查下架車上面有冇馬生寶嘅指紋，同埋審問一下同佢一齊偷車嗰個朋友。可信度高唔高咧？其實我留咗後著，你睇下。呢個應該就係馬生寶當時偷嗰架車，只要揾到嗰架車，就可以證明到馬生寶不在場，同時可以證明到真正嘅兇手另有其人。我個車響嗰朝早唔見咗，你點知㗎？因為嗰朝早大概10點鐘我出門口嘅時候，我屋企出邊發現到馬生寶。咩話？我喺警署認人嗰陣，我已經講咗俾晒人哋。點解你冇同我講嘅？因為我失車同嗰個車禍發生相隔2個鐘。唔係喎，呢件事你係咪應該同我講咗先啊？好多嘢，可能呢個係馬生寶偷咗好重要嘅線索嚟㗎，亦都有可能係有人揸咗我車撞到人。點解你冇同我講你認得出馬生寶啊？咁我唔想影響你嘅判斷，我咪冇同你講咯。咁你咪想放棄單 case 啊？3個鐘頭前，我的確想放棄呢單 case。你可以係你叫我堅持㗎。你可以同佢哋講，你話馬生寶肯承認未經車主同意使用其車輛呢條罪，頂多咪判2年。你再要求緩刑，佢可能3個月就放翻出嚟啦。你覺得韓灰龍會有耐性俾佢有命行翻出嚟咩？你係律師，你唔係保鏢啊？係啊，我係律師啊，你都係律師嚟㗎。我哋嘅職責係要保護佢嘅最大利益啊！對唔住，師傅，我覺得呢單案有好多唔妥嘅地方，我會繼續用我方法處理單案。雞湯湯。我之前同你講車禍發生嗰陣，我當事人去偷嘅嗰架車，同馬生寶一齊嗰個後生仔叫小北，17歲，都係嚟自舊城區，屋企開雜貨鋪。如果可以證明到撞韓江嘅唔係馬生寶，咁韓灰龍都再冇理由向舊城區開戰。識車啊！舊城區我熟啲啊，我自己去得啦，你喺度等我。唔得，呢個係大家嘅問題嚟噶嘛，等我同你一齊去啦。我自己搞掂噶啦，你仲要做法院院長噶，唔好冒險啊！係我連累你噶嘛，等我哋一齊去啦。我尋日打咗成日電話俾你都冇人聽。我嚟咗㗎啦，但係你喺醫療室。佢哋而家話要告我中咗韓灰龍個仔，不顧而去。
你話應該點？你去咗舊城區未啊？你揾到嗰架白色奔馳未啊？我去咗，不過佢哋尋晚燒咗架車。咁小北咧，你有冇同佢傾過？我揾唔到佢，佢可能驚得滯匿埋咗。警方而家可能會以逃避責任罪嚟起訴你，所以如果你仲有任何證據可以幫到你自己嘅話，你唔可以再收埋。我可唔可以轉做污點證人？我唔知你驚緊啲乜嘢，但係如果你可以提供到破案線索同控方達成協議，我可以幫你申請特殊保護。佢哋喺呢度保護唔到我，除非我可以走，全家人一齊走。只要我一日喺度講，咩都唔講得。誒，羅文，我啱啱見完馬山寶，佢想同控方傾條件。佢想承認偷車啊？佢想轉做污點證人。佢想指證邊個？只要俾到佢同埋佢屋企人足夠嘅保護，佢就會講出真相。咩真相？佢會供出在韓江嘅真兇。哦，咁即係佢都冇同你講係邊個？馬山寶佢而家好驚啊！佢邊個都唔相信，包括我。咁點解你要相信一個唔相信你嘅人呢？因為我對馬山寶有信心，我知道佢講出嚟嘅一定係大家都唔夠膽掂嘅重要人物，佢先至會咁驚。戚長榮，我唔知。不過如果係佢，我都唔意外。邊個係主審啊？張檢、張松山。哦，張松山。張松山嚟自舊城區喎，呢個將會係佢弱點。你嘅意思係？舊城區裏面嘅人不嬲同警方都唔會合作嘅。你幾時有見過有污點證人係嚟自舊城區嘅？同佢獅子開大口，話俾佢聽，一次過要俾3年生活費俾佢屋企人，要幫馬山寶移民去加拿大。張檢會唔會接受呢個條件啊？呢樣嘢同舊城區有咩關係？你開到個條件咁大，佢先相信你背後真係有隻大老虎，先有呢個價值噶嘛？張松山如果真係做到呢單案嘅檢控官，佢就打響第一槍，話俾人知舊城區都出到一個檢控。但係張檢會唔會相信我呢個新丁啊？就係新丁都敢開到咁大，你會相信佢嘅價值？所以我嘅下一步就要等張檢相信，要馬山寶講出真相，就必須要接受佢嘅條件。呢個係黃金機會，亦都係唯一幫到馬山寶嘅辦法。多謝師傅。喂，爽手啲，爽手啲。唔好搬住。老威。
你唔係咁樣嚟歡迎啲好兄弟係嘛？Madam， 周律師嚟咗。坐。你之前咪一直堅持你當事人不在場嘅咩？張檢仲未到咩？唔係約咗11點？張檢頭先打電話嚟，話喺法院嗰邊有啲塞車。嗯。啲假假地以前都係嘈沙展嘛，而家搞到要走私埋啲咁嘅老鼠貨，你又一家4口啊？有嘢留翻拜山先講。啲咁嘅嘢一車執得幾多啊？唔夠你殺人放火多。係啊，咁樣20萬對你嚟講唔係小數目咯喎，一嘢攞咁大嚿錢出嚟，肯定唔容易啦。阿寶就嗌你做表舅父，阿沙同佢阿媽兩姊妹，本來閂埋門咧就係你啲家事嚟嘅，但係依家阿紅咧，俾人用滾油淋到生不如死，我做得佢哋阿大嘅，冇得唔為個兄弟講句公道説話啩。依家韓江嘅昏迷，阿紅就危殆。我同韓夫龍炒大鑊係遲早嘅事，但係搞到依家咁濕滯嘅，係因為阿寶喎。我問過佢阿媽㗎啦，嗰晚係你嗌阿寶出去做嘢。講啊，你叫佢出去做咩？嗰20萬點嚟嘅？你要包俾邊個啊？唔講就得噶啦，呢壇嘢你上咗身噶啦。你想點？好簡單啫，要攣低韓灰龍，淨係靠搭馬同幾支炮仔唔夠嘅，要有啲勁嘢喺手先穩陣啊嘛。你睇在阿沙同2個細路份上，當幫下我，又當幫下你自己咯，識 do 啦。張檢請。張檢，唔好意思，今朝好多 case，啱又塞車。唔緊要。周文樂律師啊嘛，請講。周樂文。哦 ，OK， 周律師，爭咗時間，入正題。我嘅當事人想作出一個交易，即係佢肯認罪啦，係嘛？佢想轉做污點證人。但係成單 case 得佢一個被告嘅啫喎。警方從來都冇直接證據證明我嘅當事人偷車同埋造成交通意外。基於疑點利益歸於被告，法庭好可能會傾向無罪推定。但係如果我嘅當事人肯講出車禍嘅真相，咁就可以節省司法資源，對控辯雙方都有利。你之前一直堅持馬新寶唔喺現場，而家突然間又話佢知道真相，即係點啊？我可以透露多少少，呢個車禍未必係意外。你意思係蓄意傷人？我唔排除呢個可能性。呢個係我當事人提出嘅要求，如果你哋同意，佢就會開口。哇，加拿大喎，仲要成家人去，俾埋生活費佢添喎。戚長榮嘅勢力長期盤踞喺舊城區，從來都冇人夠膽出嚟做污點證人，因為唔同警方合作係佢哋嘅傳統，呢點同胞人都應該好清楚。一個偷車嘅僆仔喎，可以知道啲咩？
馬山寶喺舊城區長大，佢係戚長榮嘅人。唔好意思啊，周律師啊，嗬。有咁講，你好熟悉舊城區喎？啊？咁你知唔知舊城區嘅人同戚長榮嘅人點樣區分？呢一單係你第一單自己獨立接嘅 case 係咪啊？咁我好欣賞你嘅勇氣啊，但係唔好眼闊肚窄，唔該你。你因為我嘅資歷淺而質疑我嘅能力。做律師唔好咁急進，獅子開大口啃死你。張檢，你自己都係嚟自舊城區，咩啊？唔通？你講乜嘢啊你？邊個話我嚟自舊城區啊？嚇？你唔係張檢喺外國長大，大學畢業先翻嚟嘅。我嘅身份唔應該係協商嘅一部分。可唔可以冇必要繼續傾落去啦？周樂文律師啊，對唔住，我送佢出去先。係點啊？信唔信你啊？衰咗啦！張檢根本就唔係嚟自舊城區。唔係喎，你都睇過啲資料㗎。佢父母係嚟自舊城區嘅喎。發生咩事啊？佢對舊城區呢3個字好敏感，根本就唔俾我講落去。唔使怕，一定有辦法嘅。舊城區，點知我花咗幾多時間先寫得呢個底？張檢唔使同呢啲新丁計較啊！轉做污點證人，仲要成家去外國，我唔知佢邊度嚟嘅自信，開啲咁嘅條件，照翻原本落嘅 charge 得㗎啦。張檢啊，你睇睇呢份報告先。咩嚟㗎？現場檢測到嘅 DNA 報告。我而家先俾我睇嘅。我都係啱啱先收到咋。本來諗住你一嚟就俾你嘅，點知周律師好早就到咗。呢度上面有2份 DNA 嘅樣本，都係一樣嘅。一份係嚟自地上面嘅嘔吐物，另外一份係喺哮喘嘅噴霧器上邊，相信係嚟自真正嘅兇手。應該係佢作案嘅時候太過緊張，導致嘔吐。喂，咪住先，同馬山寶嘅唔吻合嘅。我哋應該真係揾錯人，而且警方再冇理由繼續拘留佢。呢個報告佢律師仲未知道，只有我哋知道。佢仲喺唐邦曼面前笑我眼闊肚窄，你話佢係咪恃老賣老啊？打擊你自信心係佢哋慣常嘅手法。你開咗條件未啊？佢哋有冇回應啊？底線係咩啊？冇講底線，張檢直接就拒絕咗。咁即係話馬山寶要繼續拘留。等一陣。Madam Tong 啱啱發咗信息嚟，佢叫我翻去繼續傾。有冇問點解？冇。記住，除非佢哋應承晒所有條件，如果唔係唔使傾，守住條底線。明白。周律師，剛才你的而且確有少少偏離咗主題，但係好彩張檢明白事理，願意俾你當事人再一個機會。我明白。頭先唔好意思。得啦，馬山寶嘅要求可以傾嘅，不過有個先決條件，我一定要知道佢話打算透露嘅所謂真相究竟有幾可信，蓄意傷人到底係邊個？因為佢從來冇提及過。我需要徵求我當事人嘅同意先可以答你。你可以而家打俾佢。哦，我自己有電話。你講點啊？我相信佢背後一定有人教佢點樣做，唔似佢呢啲新丁識得玩嘅花招。